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系列啦。咁咧，之前頭嗰兩條片咧就教咗大家點樣吹乾頭髮啦，另外就教咗大家點樣去好容易、好快速咁樣夾攣咗把頭髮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3個造型。其實夾呢個頭髮亦都可以加頭飾，做一啲小點綴。我哋其實好多時睇到咧，好多女仔都會周圍夾啊，夾好多個啦。咁其實都冇問題，但係有一個位咧一定要注意嘅，就係喺下巴耳骨對上呢條直線呢個位置，我哋撳住咁樣夾落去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係會比較出嚟嘅效果容易靚，因為呢個位咧啱啱好喺你正面啦、影相啦、側面側側地嘅時候咧，其實全部位都會見到，甚至乎咧佢個線條感咧係會更加強，因為佢會同個下巴位咧形成一個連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教大家點樣去紮一條馬尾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紮馬尾啦，都會揾一個好要啱嘅位置啦，甚至乎而家紮馬尾，我哋都會留翻啲頭髮喺前邊。咁亦都諗緊紮馬尾嘅時候咧，有啲位置要重點可以留意翻啦。咁首先攞翻個 roller，攞翻個前劉海出嚟，係啦，都一樣啦，俾翻落嚟，由髮根開始拉翻出嚟。好啦，捲完之後，將啲頭髮全部梳晒去一個位置。咁咧有個點位好注意嘅，就係喺耳仔位對落。係啦，呢度咧我哋有個骨位。咁我哋紮馬尾嘅時候咧，如果紮條一個比較有動感少少嘅馬尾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去做。咁我哋可以紮嘅時候，先用一把闊齒梳啦，我哋闊啲嘅梳。咁我呢個係用紋理梳。咁我哋去將把頭髮梳翻通晒佢一個位置先。因為點解咧？陣間我哋喺紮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掹翻一啲層次出嚟，跟住喺翻頭先嗰個位度紮翻佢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分開條馬尾嘅兩層，攞起第一層，用密齒嗰邊，由喺度一層梳落去，係啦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、四下、5下，跟住放翻落去，梳一梳，跟住拉大把佢，好似啲人拉大把頭髮咁。咁然之後咧，再做一樣嘢，就係掹翻呢啲邊位啦。嗱，大概咧就喺耳仔圈對上嘅呢一個位，逐層咁樣呢度咁樣掹翻落嚟，慢慢將個頭髮咧掹翻鬆，跟住後邊呢度下邊都係，係啦。最後做一個小點綴，就係將一個頭飾插入翻去後邊嘅位置，跟住就可以插埋個 fringe， 整靚埋前劉海位置，係啦。甚至乎你可以用梳翻順去，等佢咧個連接位咧強烈啲。就係咁樣，咁就可以做咗一個好厚、好大把嘅一個馬尾嘅效果啦。因為我哋可以透過頭先我哋嘅紮邊啦、梳頭嘅技巧啦，然之後同埋一個 T 型嘅動作，去將佢把頭髮後邊咧做翻一個好大嘅 volume。咁另外咧，點解我哋要梳頭咧？就因為梳通咗之後咧，再去掹翻啲細位出嚟嘅時候咧，係會更加順同埋容易掹到，而掹出嚟嘅效果咧係會做到一層層嘅感覺。好啦，咁另一個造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馬尾，但係咧係一個再低少少嘅馬尾。咁而低馬尾嘅過程裏邊咧，亦都會有少少頭髮上嘅 twist 啦，去做一個點綴嘅。咁首先我哋都係將呢前面嘅頭髮梳翻落嚟，盡量唔好喺我哋紮嘅時候咧，會攞到前面嘅頭髮。咁梳嘅時候咧，有個重點要注意啦。我哋今次就話想紮一條比較低嘅馬尾啦。咁我哋紮嘅時候咧，盡量頭耷低，咁令到我哋紮嘅時候咧，可以紮條馬尾咧，盡量去到最低嗰點，最貼近頸位置嘅一點。然之後梳通晒嘅時候，亦都一樣紮兩個圈。紮完之後咧，我哋輕微拉翻落嚟，放翻鬆，跟住反入去，慢慢攞翻晒出嚟，打開翻兩側，係啦，1、2、3，拉。哦 ，perfect， 就係咁樣，就做到一個小點綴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喺橡筋位度咧加少少頭飾，個髮型更加立體、更加突出。咁最後啦，輕輕喺翻呢啲位置度
掹翻少少，掹翻鬆幾下，係啦，好似頭先咁樣少少，一執執細細執嗰啲，係啦，整翻靚個 fringe。好啦，多謝大家睇呢個系列啦。咁希望喺呢個系列裏邊可以令到大家學識點樣日常打理自己嘅頭髮，亦都會有啲小技巧點樣快速去整靚自己把頭髮啦。咁今日咧多謝花女去幫忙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 follow 翻佢嘅 IG 啦，同埋睇翻佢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另外啦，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follow 翻我嘅 IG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如果對頭髮上有咩諮詢或者想睇唔同嘅類型嘅片嘅話，記得留言俾我啊。Thank you。